第一就係外國有咩例子咧？咁當然同香港完全相同就唔可能有啦，因為香港有自己獨特嘅環境啦，係嘛，同歷史遺留嘅一啲現實啦。但係你睇下外國設計佢嗰個選舉制度呢，其實都係重視均衡參與嘅。譬如美國嘅總統候選人呢，佢要上到嗰個候選名單 （ballot access paper），即係上到俾人哋投票嗰個名單呢，佢係要50個州都要獲得提名嘅。每個州嘅門檻係唔同嘅，有啲低有啲高啊。但係佢一定要50個州至獲得提名嘅。如果獨立候選人其實所有候選人都要噶啦。過往出嚟嘅獨立候選人都一定要攞到50個州嘅提名嘅。咁就好多黨嘅提名咧，兩大黨嘅提名咧，美國民主共和黨嘅 primaries 咧，佢哋嘅候選人都係要得到個黨裡面不同階層嘅接受。咁啊，就算話美國總統候選選舉，各位都知啦。雖然個選民就係全國有資格嘅人士啦，其實佢係間選嘅。佢係由嗰個 Electoral College 選舉人委員會咧，由選舉人投票嘅。咁過往美國亦都有試過咧，係有贏到直選嘅票，但係得唔到選舉人嘅票嘅。咁即係換句嚟講，以美國為例呢，佢就係喺總統候選人嘅嗰個提名設計度係確保係有啲制衡嘅，所以呢個其實係有嘅咯。